Hello， 大家好啊！波動學咧係 DSE 入邊咧3大課題之一嚟嘅。傳統上咧，波動學咧係需要較多嘅文字去解釋啦，咁所以咧係比較考核咧同學對物理概念嘅理解嘅。運算能力強嘅大家咧就未必咧可以喺呢個課題上面咧佔到便宜啦。接住咧落嚟咧，我會咧逐一同大家講解咧呢個課題嘅內容嘅。波動咧係一連串喺空間入面傳播嘅擾動，有時咧可以話佢係一啲嘅信息傳播啦，有時咧亦都可以用能量傳播咧去理解嘅。咁你如果用文字咧去將波動傳播嘅過程講一次咧，其實就係喺空間嘅一個地方發生咗一啲事情，咁呢個事情咧對附近嘅空間造成咗影響。透過空間入面咧媒介嘅相互作用咧，將呢啲嘅影響由一個地方傳遞到另一個地方，我哋咧就叫佢做波動啦。咁樣講咧有啲虛無縹緲，咁我哋咧用一個實例解釋啦。比如咧你有一段嘅繩索，你喺繩索嘅一端咧輕輕一拉，咁呢個繩索咧因為會被拉扯嘅關係啦，咁咧每一節繩索入面每一節咧佢哋會互相拉扯，咁咧我哋就可以將咧喺一端喺一邊咧發生嘅事情咧，透過呢一個繩索咧傳遞到去繩索嘅另一邊啦。以下呢啲嘅自然現象咧，都係一啲波動嘅例子嚟嘅。例如咧太陽光啦，例如咧彈網上面嘅波動啦，例如係水波，呢啲全部都係波動。從結果上去睇咧，呢啲嘅波動咧，其實都係由能量嘅傳遞咧去驅使嘅。而實際傳遞到嘅，我哋要留意，亦都只有能量，就唔涉及物質嘅。你唔需要咧有一個嚟自太陽嘅物質咧，係直接由太陽發射出嚟，直接移動到去你嘅身體，你先會見到太陽，係唔需要噶。啱啱咧我哋知道咧喺福島發生咗地震啦，震央咧係位於福島對出嘅海底啦，咁但係咧遠在東京咧都感受到呢個震動喎，咁代表咗咧呢個咧係一個能量咧喺當中傳播。咁但係咧，我哋亦都觀察到啦，喺東京我唔係講緊福島喺東京咁震動咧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啫。地面上面嘅一啲物質咧，都係經歷咗微小嘅震動之後咧，就翻去原本嘅位置咁反映咗咧波動嘅本質咧係指傳播能量而唔傳播物質嘅。介質咧喺經歷過一啲微小嘅震動之後咧，就會回復翻原狀啦，翻去原來嘅地方啦。總括而言啦，波動咧係一連串連續喺空間入面傳播嘅擾動，而佢咧只係傳播能量，而唔涉及物質嘅傳播嘅。相對地咧，另一種傳播能量嘅方法咧係涉及到物質移動，我哋可以咧討論一下嘅。例如我哋將一個籃球咧拋向一個同學，令到咧一個同學撲倒咁樣，咁我哋咧就觀察到其實咧能量咧係經由籃球傳到去另一個同學身上。即係話呢啲動能咧係要透過籃球呢個媒介咧先可以傳遞到過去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唔係一個波動嚟㗎，因為咧用作傳播能量嘅媒介籃球喺過程前後咧係出現咗位置嘅變化。咁咧希望以上嘅例子咧可以提供到一個粗略嘅睇法，俾同學咧了解到咩叫做波動。咁有關波動嘅分類咧，我哋下一次咧再討論啦。今日嚟到呢一度。如果你支持井頻道嘅製作嘅，請你記得支持4部曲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隨住學期嘅開展咧，在職老師咧嘅時間其實真係好有限嘅，希望咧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咧我哋一個人嘅廣東話教學製作。如果你有其他有興趣嘅課題，歡迎咧留言話俾我知，我會優先製作嘅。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